南花嗰個教練又係幫阿公司又攞咗聲嚟嘅，得意嘅聲嚟嘅，唔係咩嚟嘅？係啊，唔係咁，我哋第2名啊嘛，佢應該係第1名啦，即係佢個組。搬佢公司有問題問打你咁嘅先計唔有哇！呢球3蚊定咩啊？3分兩球。哇！射咯，哇！平時唔起手喎，估唔到呢下會起喎。突然間8分，突然之間有8分啊！阿媽真係放冷箭嘅喎！哇！隊長好嘢，隊長！哇！你分數真係2次啫喎，都未完。係咪好似股市一樣？唔係啊，呢個分數好大。8分嘅突然之間。打唔入啊！我都犯分。佢哋話廿二號係最硬淨啊嘛，話呢個係咩？硬淨啊嘛，阿成話嘅。哦，所以阿成招呼佢嘛頭先話。啊，所以硬淨嘅人就射唔入波，挨牙。都會中槍。冇。係啊，啱晒。係啊。一個失誤啊，成哥。阿成哥，我諗，哎呀，我右手啊！哇！喂，走步，竟然唔係佢吸到個波落到嚟再打啊！佢攞咗個波落嚟就唔喐得㗎啦！你而家係交波啊！都話佢硬得滯，硬得滯唔輸入波。咦？喂，推佢出咗啦！推佢出咗啦！哇！推佢，推佢！誒，哇！睇你勇猛啊！係咯，又嚟一個神來之筆。好啊！
哇！第二球啊！哎哎！哇！阿隊長瞓埋嗰度嘅。隊長。好危險喎，隊長。好易整親嘅。搞啲喎而家。有。繼續啊！繼續啊！哎，仲有阿成哥。阿成哥，喂，好嘢啊，成哥！有啦，阿成。咦，10分啊？應該 OK 啦。係啊，跑都冇3分嘅。都有啊，唔係有啊。咁鬼勁，有3又有2。好波！過唔到犯規。冇啊，俾你。冇氣啦，哎呀，睇你。喂，阿成哥，阿成有冇事？阿成有冇嘢？阿成，唔係個啤酒肚好啲，個啤酒肚。係咪啊？揞住邊度啊？喂，拎支白酒俾佢飲啊，冇事。邊支茅台俾阿成哥？冇緊啊，手緊。哎呀，啱運過。咦，班娛樂場？包娛樂場竟然。係啊，佢摁2下真係好易走貨。喂，翻嚟啊！未走啊？以為你我唔係我扭隻鞋啊！哎頂！我以為你翻嚟添。扭隻鞋可以，即係有時間打啦頭先，你留得隻。唔知佢咪翻工鞋啊？你翻得嚟即係有時間打㗎頭先。如果你要走啊，咁鬼早走。啊！哇！阿鮑魚，後邊的上後邊，干擾，前面要干擾，你嘅，哇！個手甩咗因為，哎呀！我話甩到。